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Victor。嗱，近幾年咧都好多人咧就北上去植髮，但係咧我聽到咧好多人對植髮咧都會有好多唔同嘅 comment 啦，有啲就話價錢就好參差，或者做出嚟嘅效果咧又唔可以維持，又或者做嘅時候咧就會有疼痛。今日好開心，我就去咗深圳咧大麥植髮，就揾咗黃主任咧同大家解釋下咩叫做微針植髮，同埋傳統嘅鉗仔植髮。咁拍攝嘅時候好好彩喎，撞到一個藝人叫 Gordon 啦，佢都分享下喺大麥做植髮嘅經驗。相信大家對植髮都可能會有好多問題，所以我哋特設咗一個 WhatsApp 群組，方便俾大家諮詢，同埋裏面有優惠。至於啲優惠係咩呢？麻煩大家睇到尾就會知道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馬上去片。睇片前記得訂閱我個 channel，我個 channel 叫咩啊？Victor 多樂士。係你好，黃主任。嗱，今日咧就好高興啦，我就嚟到你哋參觀你大麥啦。咁我就都聽過大麥呢個名嘅，咁但係咧就聽講你哋有個叫做微針植髮嘅，係咪啊？係啊。咁其實微針植髮其實有幾多年歷史啊？我哋06年開始到依家嘅話，應該係有20幾年㗎啦。咁咧我就聽講你哋係所謂用一個微針技術咧，就去幫啲客人咧就種植嘅。其實微針技術係啲咩嚟嘅？微針技術嘅話，佢係攞支針去做嘅。係。咁當然啦，佢個創傷會細啲，係。佢個方向感同自然度嘅話，亦都會高嘅。係。當然，佢除咗創傷細嘅時候咧，佢個密度咧都會比較接近你自己原生髮嘅嗰個密度。哦，OK。雖然微創啊嘛，佢24個鐘可以洗頭。明白。但係我就聽講咧，其實微針個價錢都相對貴嘅喎。嗱，因為咧。我朋友阿黃生佢嚟做都做咗5000株，就差唔多5萬蚊鬆啲啦。咁但係我聽講有啲出邊係講緊可能1萬蚊咁樣都已經搞掂嘅。其實點解會相差咁遠咧價錢？因為傳統嘅技術嘅話係鉗仔去種嘅。鉗仔去做。冇錯。哦，就唔係用微針嘅。佢唔係，因為市面上同你講翻嗰啲微針咧，佢都係攞支針打窿，鉗仔去種咗落去嘅。哦，佢其實唔係攞支針就種咗落去嘅一個方法，即係用一個類似鉗嘅嘢種落去。冇錯啦。咁呢個方法其實有冇啲咩唔好處咧？呢個價錢會大啲啊嘛，價錢平啊嘛。當然佢個創傷，你擴開嗰個窿之後再種植嘅時候咧，佢個方向感同自然度會爭啲嘅。OK。創傷大嗰個時咧，佢個痛感嚟講都係會爭啲嘅。哦，所以個價錢所以相差咁遠。冇錯。然之後咧，啲鉗仔種嘅時候咧，佢只需要三四個人喺度做翻就得㗎啦。咁微針買一台所屬嘅話，至少係6至8個人喺度做翻。OK。成品都唔同㗎嘛。我就有啲了解啦，即係話微針其實咧就會係靚啲，就會大貴啲，但係傳統嘅鉗仔平啲就冇咁靚。其實實際做出嚟嘅效果會有幾大分別咧？都好大嘅分別嘅。係。當然啦，佢個密度一定係疏嘅。OK。係啦，咁微針嘅話，佢24個鐘可以洗頭。咁當然啦，佢個密度會高啲嘅。明白。方向感同自然度嚟講都會比較高嘅。咁譬如假設我咁講啦，譬如我哋做2個手術都做完啦，一般幾耐之後我個頭髮可以變翻好似回復咁自然？我哋先講微針，即係譬如幾耐可以回復翻好似好自然係我哋天生嘅頭髮咁咧？一般正常嚟講，我哋大概都需要6至8個月嗰個時間。6到8個月。係啦，冇錯，有一個基本嘅效果啦。咁1年咧係最尾嘅效果嚟㗎啦。咁如果我哋用嗰個所謂鉗仔嘅方法，咁其實個情況又會點咧？都係一樣嘅。都係一樣。即係其實個時間差唔多，只不過做出嚟嗰個效果冇咁靚，係咪？冇錯，因為佢個方向感仲差啲㗎嘛。咁嗰個密度睇落去嘅時候會疏少少嘅。阿黃主任嗱，我都頭先你都講得好清楚啦，成個流程。但我想問咧，如果真係有朋友想嚟做，其實成個流程會大概係點樣咧？一般正常嚟講嘅話，如果你有 friend 過嚟嘅話，咁我哋係諮詢先啦，咁啊面診啦，當然啦，亦都要檢測下佢個頭髮嘅質量得唔得啦。明白。另外一個嘅話要設計啦，當然有些咧佢可能佢自己有自己嘅諗法啦，佢中意點樣嘅，咁我哋都可以按照佢個需求。大家好似協議，你俾啲建議佢，又或者佢個要求係點樣，就大家去 OK 咗啦，就先至去做咁樣樣。係啦，咁或者都要做翻 body check 嘅一個 check 驗血㗎嘛。冇錯。如果佢驗血嘅話，OK，咁可能就係剪頭髮啦。剪頭髮。冇錯啦。咁剪頭髮使唔使剪到光㗎？
淨係話睇佢個需求㗎啦，因為我哋可以揀不剃髮，亦都可以揀剃髮嘅。係。咁做完呢一步之後咧，我哋要洗頭㗎啦。嗯。咁洗完頭之後，可能就係簽翻啲病歷啦，咁交錢㗎啦，入手術室嘅一個流程嚟嘅。嗯。入咗去之後嘅話，一般我哋醫生亦都會嗌佢嘅話，即係換咗衫之後入咗手術室㗎嘛。我哋都會趴住喺度攞髮嘅。咁瞓住喺度種植啦，咁成個過程佢係局部麻醉啦，係清醒翻嘅。咁當然啦，佢亦都可以同醫生溝通嘅入邊。即係我嘅理解就係佢先喺自己頭髮攞咗出嚟先啦。冇錯啦。攞完之後，第二個程序就係種翻入去啦。係咪就係咁樣樣？係啦。成個過程好似都要幾個鐘頭以上。要㗎，要。佢做手術到佢直情完成晒，咁其實你跟進會大概幾多個月嘅？我哋其實有10年嘅服務嚟嘅。10年嘅服務，明咯。咁如果呢10年即係佢有啲咩問題都可以翻嚟嘅。冇錯，係啦。哦 ，OK。例如有啲咩可以翻嚟可以揾你哋啊？其實咧，我哋有個血綠期啦。係。咁做完之後咧，寶寶仔喺頭頂噶嘛，係咪？咁20天到3個月內嘅話，種植區咧，佢慢慢會甩咗嘅。咁然之後咧，4至6個月嗰時有一個基本效果咧，就係我哋種植區嗰個方案入邊嘅話，會慢慢生長噶嘛。咁1年係最終效果。咁呢一段時間嘅話，最尷尬嗰個時咧，都係3個月內嘅一個時間段嚟嘅。好，今日唔該晒你。今日咧我就嚟拍嘢，但係咧遠遠就望到有個咧藝員喺度，咁啊睇下可唔可以好彩，可唔可以接受我訪問？咁我而家咧就行去問問佢先。唔好意思，我今日嚟拍緊嘢，就見你喺度，介唔介意做少少訪問 ？OK 啊，OK 啊，OK。我記得你叫 Gordon 係咪啊 ？OK，嗱我俾支咪你先。喂 ，Gordon，唔好意思，嗱，啱啱我拍緊嘢啦，見你喺度。其實你今日過嚟係做啲咩㗎？我今日其實係嚟檢查一下，因為其實我都整咗大半年啦，咁所以就 check 一 check 我個髮際線啊。喂，我見你而家好濃密㗎喎，你都仲要做植髮？係啊，因為都係嗰句啊，貪靚。你做咗幾耐啊？植髮？半年啦，就我上年10月整嘅，咁啊到而家已經67月啦，已經6、7月啦，咁啊所以。就要嚟，因為其實我應該要早啲嚟檢查嘅，但係咁啱我就撞咗一啲拍劇嘅時間，咁就冇時間過嚟，咁啊所以而家就要上翻嚟睇。但係其實佢哋嚟啱啱望一望過都話冇咩好睇，因為已經係好好睇。喂，如果你唔同我講，我完全唔知你植過髮喎。係真係超自然，即係唔係淨係你咁講，因為好多我哋啲同事啊都會問，哇你嗰個植髮係真係你自己去做過㗎嘛？我話係啊，我真係去做過，我先會接呢個。叫做廣告咁樣啦，咁就好，我就話係，你睇下，而家睇下就係咁樣咯，完全都冇乜分別過，大家都可以望下，即係近少少再望下。你唔介意我影就得啦。我唔介意嗱，我原本咧呢個角咧係好高，即係可能去到呢個位度嘅。唔好介意，係咪即係好似所謂 M 字壓嗰啲咁樣？係啦。係似 M 字壓，但係我就唔係好嚴重嘅，以前都 OK 係啦。咁你介唔介意講講當時其實你點解嚟大麥呢度去做植髮嘅？哦，就首先係因為我有個朋友啦，有個朋友過咗嚟整啦，咁我見到佢整出嚟嘅效果係好好。咁當然啦，佢係比我需求大少少嘅，即係佢整到係成個頭去做。哦，明白。咁我見佢做得好靚，好自然。跟住我就話：喂，我都想整下呢啲角先。你知啦，有時男仔都好貪靚噶嘛。係啊係啊。哇，不如試下整下呢個角啊！咁我同我太太啊傾偈，整啦，你整完到我整啊。係，即係佢諗住叫我先試下咁樣。咁啊，佢上嚟大麥就諮詢啦。咁啊，好好啊！大麥就諮詢得所有嘢一站式已經講晒點樣設計啊，效果圖啊，所有嘢出晒嚟俾你睇。咁你就好有信心就去整咯。咁你做嗰日其實做咗幾耐搞掂啊？我就比較耐啲嘅，因為我好似整咗2000幾個單位。哦，2000幾個單位，係咁耐少少嘅。就我由朝頭早9點鐘到啦，咁啊慢慢上去房做咁佢晏晝咧會有段時間係俾你休息嘅，即係食下飯啊，成跟住做。咁佢大概我就嗰日好似9點到5點鐘。9點鐘做到5點。係啦，我就係咁樣嘅。OK。但係我聽講有啲人就會比較快。係啊。咁其實做完之後咧，即係我聽講人哋話有啲會痛個頭，會唔會其實？我就聽咁多個朋友講都冇話痛。OK。係啊，因為我之後都有1-2個朋友嚟咗做，咁係完全佢都話冇痛喎，仲要大家都即係好百厭咁樣走去踢波咁樣添。嗱，
你就做藝員呢行啦，咁要成日拍嘢啊。咁你嗰次做完嗰個植髮幾耐可以拍翻嘢啊？嗱，我嗰次做完第一日，我第5日我已經出活動啦，即係去見唔同嘅傳媒啊，成已經去出活動咁，跟住唔知第7定第8日我已經係去商演表演啊，成已經係好正常。其實我如果有真係拍攝嘅話咧，我估其實1個禮拜到咧已經可以完全拍攝到嘅。其實啲人係知唔知道啊？唔知，完全唔知，完全唔知道，唔知。咁即係個效果好好，效果好好，真係係比我想象中更加好。咁跟住咧，我聽講話好似有個叫脫髮期㗎。咁其實嗰段時間你點樣處理？因為會甩翻出嚟㗎嘛。係啊，脫髮期就大概整完之後2個月到啦。係。咁佢就會有個脫髮期。咁但係因人而異啦，有啲人會可能脫得多啲，有啲人會脫得少啲。咁我好彩嘅，我係比較脫得少啲嗰個嚟嘅。我淨係而家你見到啦，我而家得1個美人釘㗎嘛。以前咧我就有幾個釘嘅。係。咁而家就補翻晒呢啲窿位啊！最早期呢個窿位咧都有，即係而家睇到㗎。呢個睇唔到啊，其實而家都好難睇。係，而家好靚啊！係啊，因為呢個位咧，我以前係突然間飆咗上去嘅。明白。咁咧，呢個位嗰陣時咧就甩得好勁咯。嗰日喺第2個月嗰陣時甩得好勁，咁之後就隔咗1-2個禮拜就補翻晒。咁如果你成個過程，你覺得係做咗幾耐之後係完全係你覺得係好正㗎啦已經？我諗第4個月開始就已經好靚。我已經你諗下，我6個月多啲啫嘛，我做咗6-7個月多啲啫嘛。我其實已經係長翻到你見到啊，已經係長翻到呢個長度啦。咁當然啦，未去到我而家本身自己嗰啲頭髮咁長啦，但係你睇下已經係好長啦，去到咁已經係。其實如果你唔講，我係完全唔知你做咗植髮。係啊，即係呢樣嘢係對我最。所以頭先我見到你都奇怪，點解嚟咗大麥植髮咧？咁我先至好好奇去問一問你。係。好啊，咁今日唔該晒你接受訪問，咁希望你啲頭髮健康生長。好 ，thank you，多謝晒，拜拜。拜拜。好多謝大家睇到呢度。嗱，我哋咧就有一個 WhatsApp 群組可以加入，大麥咧就可以同 fans 免費做以下嘅項目。包括免費頭皮及毛囊檢測1次，免費醫生問診1次，免費植髮區美學設計1次，同埋免費頭皮深層清潔1次。機會難得，大家有興趣即刻掃右邊嘅 QR code 加入群組。多謝晒大家收睇，下次再見，拜拜。